又嚟到好報時線嘅節目時間，我哋嘉賓依然有雲文子 ，Hello， Evan， 係啦，咁啊繼續咧，雲文子用奇門遁甲方式咧，幫我哋講解下咧，即係有一啲嚟緊啊，農曆新年前啦，可以改變到嘅事情啦。嗱，我知道咧，奇門遁甲咧，其實都對一啲生肖上邊嘅打扮等等嘅嘢咧，都可以催旺呢個桃花噶噃。係啊，奇門遁甲咧就有分為6大嘅催桃花打扮嘅，大家咧可以留意噶噃。誒，點搞先？點樣打扮先？有冇會分咧？點樣？鼠同埋屬豬嘅朋友咧，其實可以着翻多啲硬朗啲嘅衣服啊，或者一啲飾物咁啦。咁女仔即係話打扮得好似比較男性少少啊，咁就可以嘅。咁男性又可唔可以女性少少啊？咁就唔得啦，即係依然係要做翻好似好 man 咁樣就 OK 嘅啦。OK。至於談吐方面啦，同埋一啲話題都好緊要嘅喎，因為你初相識嘅時候咧，講嘢嘅俾人哋個感覺都係好緊要噶嘛。咁佢哋咧就可以個感覺就係爽直啲啦，不拘小節咁就唔好話好拘束咁就可以嘅啦。OK，呢個就係豬鼠。係啦，至於話題方面咧，可以講下車啊，或者講下世界大事咁啦，咁就 OK 嘅啦。好，咁啊，仲有2個生肖，下一個。係啦，屬牛同埋屬猴嘅朋友咧，可以着翻多啲高貴時尚嘅打扮。高貴時尚咁啊，貴氣少少咁樣。係啊，譬如一啲古董啊，戴啲古董錶啊，咁都有幫助嘅噃。哇，呢個有啲迷先得啊！咁啊，話題上面又點咧？至於話題方面咧，你就要表現出你自己係有修養啦，有讀過書啊，或者有一啲知識咁樣，咁就可以打開唔同嘅話題㗎啦。至於話題方面咧，就可以講下自己平時去邊度享受生活啦，講下紅酒啊，或者去邊度食飯咁啦，咁都 OK 嘅噃。都係講句有錢人嘅話題啊！好啦，剩另外2個生肖啦。嗱，屬虎同埋屬馬嘅朋友咧，就可以 wow 啲嘅打扮啦。哦 ，wow 啲啊！係啦，冇錯。即係點樣爛衫咁樣扯下咁樣。咁啊，男士方面咧都唔怕有 deep V 嘅，咁女士方面就可以係比較性感啊、俏麗少少啦。OK， 咁跟住落嚟係咪雞同埋兔？係啦，咁至於話題方面咧，係啦，至於話題方面咧，就大家可以個感覺就俾人哋善解人意多啲嘅。即係會體貼啊、細心啲啊，會幫佢擔下凳啊，會可能係問下佢食啲乜嘢先啊咁樣咯。噓寒問暖係啦。咁至於話題方面，可以圍繞翻咧愛情嘅，即係可以問下大家分享翻個愛情觀啊，或者一啲經歷咁咯。都可以啊。好，跟住落嚟係雞同埋兔咯喎，真係。係啦，雞同兔嘅朋友咧就可以着翻多啲譬如咁樣啦。簡約啲嘅就得㗎啦，係啦，簡約唔需要太過裝扮任何嘢嘅，休閒少少就可以㗎啦。好啦，話題又如何？話題方面咧，其實就係最緊要就係 casual嘅，即係話俾人哋個感覺係好舒服嘅感覺就可以㗎啦。即係天南地北咩都係啊，譬如去旅遊啊，或者邊度好嘅去處啊，或者周圍喺香港邊度係可以揾到唔同嘅嘢啊，即係大家介紹翻你日常。周圍去邊度啊？咁都可以嘅。咁呢個就方便好多啊，唔使特登去飲紅酒養翻狗啊。係啦，冇錯。好啦，跟住話有另外2個生肖啦，蛇同埋屬羊嘅朋友啦。咁可以着翻多啲潮流型格嘅打扮嘅，即係好似 in 啲啊、耶啲咁樣啦。OK， 好，話題咧？話題咧最緊要就係有自己嘅個性噶，即係講翻你自己中意任何嘅嘢都可以噶啦。咁至於話題方面咧，可以講下而家潮流興啲乜嘢啦。咁啊，衣食住行都可以嘅。OK， 都係比較簡單少少啦嚇。係啦，最後係龍同埋狗嘅朋友，咁佢哋適合咧就係一啲斯文穩重嘅打扮啊。咁至於談吐方面咧，咁啊直接噶啦，就係話斯斯文文啊，俾人個感覺好踏實啊。咁至於可以講啲乜嘢咧？可以講下話你睇咩書啊？有咩書好介紹啊？咁都得嘅。插咩花啊？嗰啲咁樣，應該係咁樣嘅。係啦。喂，但係我想問，如果佢哋唔係咁嘅性格，係咪要改變咧？即係呢2個月度，真係要改一改嗰樣嘢咁樣。要吹桃花，一定要係付出㗎啦。就係要咁樣㗎咯喎。係啦。OK， 嗱咁希望大家即係趁呢2個月嘅時間啊，唔好話我哋唔講解俾你知啊，睇會唔會咧？係標個美會啦，係嘛？咁啊，睇下有冇人真係揾到另一半喺呢個時間裏邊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啊要 recap 大家先。吹桃花之前擺嘅嘢係咩話？係啦，一對嘅心形做嘅蠟燭就喺南邊嘅。OK， 希望你揾到呢一對心形蠟燭啦嚇。唔該晒，雲文子。